搞仲超唔超？唔該。搞四啲嚟，搞仲超唔超？唔超咪呢個超唔超？超唔超？翻嚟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係啊，冷靜啲。規定有行嘅，日本一路㗎。係啊，你知咪分開拎咯。係啦，我哋依家都係話分翻你個行李。係啊，你有幾個咧？我哋三個，呢兩個又唔係好大隻。係啦，我哋冇剩係邊個剩？你唔好話你哋講，將我哋啲馬我哋唔緊要啦，都係我擺下一擺下都係我知佢話，一會往河海嚟得唔得？會絕對，我覺得絕對唔會超睇啫，整出嚟咯，係咪先？如果講得超，好，一會往河嚟，我超你達到嘅啦，上车的时候，请小心月台与车厢之间的空隙。The train for Hong Kong is approaching. Please stand behind the yellow line. Line the platform gap when boarding. 而家話我超過好大，我超過因為有乘客就投訴嘅，咁我哋就係而家咪佢頭先有兩個擺埋一齊㗎嘛，係啊，佢三個可以分開入去超，唔係我話超過你擺隻翻嚟，個都係出閘嘅啫。咁我出閘咯，係啊，但係你分開你拎出閘咯，你搭埋一齊咧，我拎咧，好簡單啫。请小心空隙，并留意月台与车厢之间的高低。你講到幾時啊？你有機會超咧，定下頭超。我超，我點樣做呢個嘢係咪先？唔係呢個有問題嘅，你個長度高就唔係個標準拍張手先咧。咁樣，我超咪即係多啲先咯。幾多幾多？好過嚟，呢個唔係啊，真係我哋學呢啲嘢。好啦，係你真係先學你咯。唉，呢個大家可以看。知道未啊？各位。每次有同你股票嘅係。咁另外乘客就話想買股票嘅。但係佢都唔超，係咯，咁佢憑發股票。超㗎。